呢個就係 BDE Pedal Box 幫你解除油門限制。如果你係 hybrid 車嘅，強烈推薦大家安裝啊！今日安裝嘅就係 Watts Hybrid。好，我哋而家就試緊車啦，慢慢車住先。咁啊，頭先 cut 出嚟嗰個反應咧點樣啊？有咩感覺？個靈感仲高咗好多。係啦，同埋油輕咗咧，就一比就即刻做。OK，咁啊，以前係點樣㗎？以前諗一諗佢先至出去嘅，比較冧嘅。係，頭先都就好順暢啦。係啦，我哋繼續上呢個視頻度車路。加速咧，譬如一中途加速多下，稍微會有反腳，應該有反應，有反應嘅。以前做唔到喎。以前唔得，佢上左手邊，上斜啦，試下啦。初呢啲上橋位，即係呢啲唔好斜嘅啫。試下，感覺有冇感覺？有。肯去好多嘅。係。如果你俾翻咁上下磅數嘅油門，呢台車解除油門限制都好重要㗎，性能方面真係大躍進嘅。預約安裝或者查詢可以 WhatsApp 63409933，我將你車從你嘅係咁叫，得個 DP 試實。